30都未夠啊！搬10零斤嘢上3樓，你都要唞2次，咁點搞啊？仲要夜晚啊，唔知去幾次廚署啊，開門關門，嘈得人都唔使瞓啊！唉，真係離譜嘅。嗱，係咪好多人都好似佢咁㗎？呢個視頻啊，幫八姑點個讚，認真聽啊！黑棗、黑豆、黑芝麻啊，呢啲黑色嘢啊，眾所周知啊，我哋2嚿豬腰特別中意㗎。今日咧就用個黑豆嚟煲鯽魚。媽，點解啲黑豆咁細粒嘅？嗱，呢種係細細粒長形㗎，係專業用嘅老品種黑豆啊。因為佢種植嘅環境咧要求好高㗎噃，產量又低，而家好多人都唔願意種㗎啦。嗱，尤其係啊，一沖完涼，成地發菜，塞住個坑渠窿，晚晚仲要起幾次嘢嘅，真係要識得揀啊！嗱，你平時見嗰啲圓圓地嗰啲呢，係改良過㗎，產量雖然高，嗰啲發芽率嗱都差好遠㗎，多數都係用嚟整飲料用嘅。嗱，呢種呢就好似個豬腰仔咁樣嚇，黑得嚟呢仲要有光澤喎，咁就為之靚啦。嗱，黑棗呢其實唔係棗喎嚇，佢係齒科類植物嚇。最好咧，我哋要揀啲電控乾嘅，食起上嚟冇陣煙燻味，好食好多噶。嗱，靚嘅黑棗咧，佢係圓身噶噃，上邊仲有好多皺褶紋噶，而且粒核都係圓噶。嗱，我哋先將啲黑豆、黑棗、鐵棍淮山陳皮煲佢半個鐘，買一條2蚊雞嘅本地小白汁，煎到佢兩邊金黃色，放埋落去，再加2嚿瘦肉落去啊，咁更加清甜啊！大火煲開，再轉文火煲佢半個鐘，咁就有得飲啦。嗱，湯就煲好啦，你唔好睇佢黑掹掹啊，但係好好味噶。冚唪唥過嚟飲湯啦！哇，嗰啲魚鮮味同埋黑棗嘅甜味啊，真係飲過都翻尋味啊！嗱，啲黑豆咧雖然冇嗰啲圓形黑豆咁粉糯，但係掂當啊嘛，記得食晒佢啊！特別係吹個風筒，又好似蒲公英咁，搬少少嘢啊，又話條大陣冤冤共。呢條視頻啊，你要認真收藏啦！八姑靚湯，飲完唔使化妝。